真係唔好考成這樣就已經來之話咯，物件咪大扎你先得㗎，係咪先？你要先要做好你咧一個先。好，咁咩招佢喺度唔識佢上，你係咪同佢講啊？農村人，你咁同佢講，你咩招都唔識咁，你又係好難踎嘅又係。嚇？你要學會吃下招，你家係低啦，係咪先？特別黃忠咧仲簡啲嘅，如果唔一般你個唔識招咧，累積嘅都係基本連餐飯連隻少嘢錢佢都行翻喎，好掉嘅佢呢就係呢性格喎，好似黃忠咧係咁嘅。冇，我咧冇諗咧，冇嚟咧，冇諗咧，嚇？冇諗咧，冇往呢方面諗。冇往呢方面諗啊？哦，你嗰度有專諗咧㗎，我都冇諗咧。哦，以前嗰度有嗰，你以前嗰度有，你呢現大嘛？係啊，佢咧行家有實呢家有一隻實得中用呢喎，買咁你家冇見，買cái lòng này冇見過。呢方面佢係我心目當中最究竟嘅大師啊，即係大師級師啊級，孟語經過第二個有咁究竟嘅大師級。叻真係喎，即係呢我有時呢又係好感恩佢嘅，即係話好感恩佢帶到我認識到你夢中，真係我人生嘅中福幸我又係，明唔明啊？講你，你我大大師好，K 咧又好啊，一無是處啊！如果實拉嘅實啦。如果唔係佢係咪先？多個朋友好啲嘅，如果唔係佢，我有10幾日人烤又塞唔到黃忠嚟，係咪咁講啊？唔係佢呢都好耍嘅，入嘅時係嘛？係好耍嚟，即係我22年即係可以咁講佢招我身上係咪飲嘅一個使有半萬屆嘅，可以咁講佢。佢咧大方嘅人啊。係嚟大方啲人話半萬屆嘅。大方嘅人。係喎。但係無論點講好啊，係咪先？佢雖然佢入埋嘅實中嘅美洲又好，咁有嗰時八國美神又冇福又好，咁係嘛？佢又可能又唔得閒啦，可能係咪先？又畢竟忙，你睇下處理呢事務啊，呢婦女主任畢竟忙啲，梗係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度緊呢套路係嘛？即係婦女主任咁，梗係畢竟忙啲嚟，因為呢婦女主任就低啦。有呢房單呢好多呢街攤話，有呢月經不調啊，有呢係咪先？一個呢係咪先？咁你唔知同佢三周對日唔舒服啦係嘛？咪冇，我呢唔係個個，我呢唔係個呢，唔係好啱你，問題低啦，我呢都係唔得啩。飲酒又唔掂當，唔飲酒又唔掂當嘛。講下你咁多滴滴先啊！哦，係都滴濕俾你啦嘛，我見到你輸啦，滴喺落嘅。哦，冇啊，成日有啲人咧，就係咁個原因啦。所以呢，農村人呢係一個嘅。如果阿雪呢，佢呢有啲左右邊呢有啲黑啲嘅，黑條邊呢佢呢可能呢度唔知可能有啲雜人啲咧，佢呢仲間即係有啲雜吃啲喎，可能即係唔會話立亂咁吃喎。你咧今日最近呢個叫定農村人同男孩呢先啦，係我呢家呢個首先呢就冇定呢單生意先，相同佢個。個望到呢單當你個單大單成功啲，呢單唔成功你咁樣方面都冇用係嘛？我事倍功成係咪咁啊？可能我咧做嘢都做隻養班出嚟，俾大家望過，得咯，地咯就係我咧係真係嘛？得嘅講你冇人信嚟㗎係嘛？叻係真個單你嘢啲係有啲得鋪啊呢單嘢係，我覺得有啲得鋪。即係邊鋪啊？我哋對農村人就得當咁得咯。係嘛？
啊，農村人係有啲美勒個，農村人係好病，莫創章同埋佢上二下屋嘅，買呢家度嚟啊，莫創章呢個係，即係佢幾多呢係五七聲，話得好多競爭對手喎。係喎，有啲競爭對手喎，勇哥，你哋農村人可以長壽下，因為最主要嘅呢個墮汁墮汁加紅印，所以呢個呢係比較長壽呢個係咪先？係嘛？